今日拍呢條片呢嘅目的當然就唔係教大家任何嘢，而係 show off 我呢一件喺 Young Living Convention 買嘅新衫啦，係咪好靚呢？咁咧呢樣嘢呢，之前係講過嘅，咁睇過嘅就當溫書啦，未睇過就當新嘢啦。嗱，呢個唔係好影到我個樣，不過唔緊要，今日唔係講護膚，我個樣係唔重要嘅。咁講呢樣嘢呢，其實就唔係講話咩運動啊、keep fit 啊嗰啲啦，因為我都冇資格講啦。咁係講腰酸背痛嘅，因為我成日都條腰都會好攰啦。咁可能因為我嗰個脊柱又側彎咁樣啦，咁所以後邊嗰啲肌肉其實係好緊啊，好容易攰啊。咁朝早起身可能好繃緊，咁我唔知大家會唔會都有呢個 experience 啦。咁所以我都會有各種法寶去令到自己舒緩一下嘅。咁當我好痛嗰陣時呢，當然我就會用 Raindrop 先啦，用完 Raindrop 再用其他嘅器具去增強佢嗰個效果啦。咁同埋好多時，譬如肩頸嗰啲痛呢，都係嘅，我都係好 depend on Raindrop 呢套油嘅。咁Raindrop 點用啊？嗰啲就可以上我堂去聽下啦，又或者睇我其他片啦。咁今日我哋就唔講 Raindrop 嘅，我哋就係講其他呢啲工具啦。咁首先呢，如果平時瞓覺條腰好酸軟嘅話呢，我就用呢兩個 tennis ball， tennis ball 又得，或者嗰啲訓練嗰啲 tennis ball 都得嘅。咁你係我擺落隻襪嗰度啦。咁啊兩個好似個葫蘆咁啊整到，我啊綁實佢。咁擺喺邊呢？就係擺喺個肚臍對後嗰個腰位嘅，我嗰個好酸軟嘅位。咁就會擺喺呢度，咁就瞓覺咯。咁瞓覺呢，咁就會係揞佢大概幾分鐘啦。即係初頭嘅話呢，你揞3分鐘、5分鐘度都夠㗎啦。咁另外除咗呢一個位之外呢，譬如你上少少呢啲位呢，你都可以擺嘅，或者肩頸呢啲位，呢個位你都可以擺。擺咗之後又係瞓喺度呢幾分鐘，其實去揞佢咯，去揞嗰啲肌肉呢，其實係將嗰啲收緊咗嘅肌肉呢打翻開佢，咁你就唔會咁唔舒服咯。哎呀，我嗰支啊碌咗。咁另外就係呢一支棒棒啦，呢支棒棒呢，最緊要就係夠硬呢先至好用嘅。咁又係愛嚟整條腰啦。咁我會點做呢？呢個有幾個方法去做嘅。第一就係碌嗰條腰去按摩條腰啦。咁如果你真係好痛嘅話，咁你可以捽咗油先啦，即係譬如捽咗 Raindrop 先啦，咁先做啦。咁我就會瞓喺上邊，咁就去碌佢嘅。咁其實呢個呢係好舒服嘅。當你條腰好攰嗰陣時，咁你碌翻幾分鐘呢，咁你就會係舒緩到個背脊嗰啲肌肉啦。因為你知我哋做嘢呢，其實成日向前噶嘛，所有嘢每一日做嘢都係向前嘅，我哋唔會向後噶嘛。咁所以我哋一定要做翻一啲向後嘅嘢，舒緩翻啲肌肉咯。咁另外一個好正嘅呢，我都好中意嘅就係你買呢要夠長咯，即係夠你嘅高度先至好。因為你要瞓落去嗰陣時呢，就會好瞓啲。咁就坐喺最尾依個位嗰度嘅，咁然後就慢慢瞓低啦。嗱，小心唔好跌親自己喎。咁瞓咗落嚟呢，即係你見到係成個人其實係攤晒喺度嘅。咁你平唔平衡到呢？其實係絕對平衡到，因為嗱，而家我隻腳撐住㗎嘛，咁然後隻手又可以撐住㗎嘛。咁就大字型啦，大字型呢，然後你就靠個地心吸力，因為呢度呢，咁一打開呢，其實呢啲肌肉都可以去伸展嘅。咁即係變咗你唔使做啲乜嘢好辛苦嘅嘢，咁你就係其實已經做咗一個舒展你肌肉嘅運動咯。咁你咁樣攤呢，你係會覺得好舒服嘅，因為呢，你係將你全日向前做嗰啲嘢呢，去向翻後咯。
咁就係可以好 relax。咁有時候咧，我就會擺喺張床嘅隔離。咁一起身啊咁樣咧，咁就做一做，因為瞓咗成晚咧，其實啲肌肉都收縮晒噶嘛。咁我就咁樣瞓喺度，瞓一陣咁先起身。咁起身點起咧？咁其實都好容易嘅啫。咁你合翻埋隻腳，咁慢慢咁樣碌落嚟，咁就已經係起到身噶啦。咁再另外咧嘅法寶就係我嘅臍叉啦，即係捽完油之後又可以用臍叉去舒緩啦。咁當然就係咁樣，即係向上啦，反地心吸力啦。有時呢啲好冤痛啊，呢啲咧，咁都係咁樣向上。咁又都唔係整好多下嘅啫喎，即係你整翻頂籠20-30下咁樣咯。因為你捽咗油，佢亦都係去幫你加速嗰個血液循環啊，咁樣令到你咧就會可以快啲舒服翻咯。咁所以係大家如果想試下嘅話，不妨去買翻一條呢啲，或者揾2個 tennis ball 整下呢啲，咁就呢啲比較好經濟實惠嘅方法。